Hello，大家好，我係 Old Dog Connect 嘅莎莎，佢係 Old Dog Connect 嘅雪梨老師。不如繼續分享下氣場咧。因為大家都成日都會諗，哇，其實氣場真係好得意喎！哇，我咩顏色㗎？我嘅形態係點樣㗎？有冇穿窿咧？係啦，我點解又會起降㗎？我好記得我哋喺幾年前，我喺一個公開嘅地方，嗰次嘅分享會就係有150個人。咁當時就係因為睇氣場呢個 topic 好引人喜歡係嘛？因為大家都會覺得睇氣場好神秘，但係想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嘅氣場嘅顏色係不斷咁樣改變。而有啲人就永遠都係黑白灰。哇！點解會黑白灰啊？就因為你哋嘅意識、你哋嘅諗法、我哋嘅信念系統，往往就係影響緊我哋氣場嗰個嘅顏色。好啦，莎莎可能攞個譬如，佢會有好多嘅對錯，好多嘅是非黑白，佢會有好多嘅自己裡面嘅審判。呢個審判唔代表佢會起降對你，但係佢裡面自己有一盤數，佢會覺得咁樣叫啱，咁樣叫唔啱。佢個算盤自己係因為父母原生家庭教落嘅，所以佢自己裡面嗰盤數係佢裡面先知。佢可以照去咁樣對住我哋，但係佢裡面就會界定咗佢。我呢個叫信念系統，好冇？而呢個信念系統直接咁影響佢。而呢個信念系統就會有點啊？非黑即白。佢嘅氣場就會比較容易呈現灰黑白。咦？咁如果我真係灰黑白，我睇人會唔會都係灰黑白？都係灰黑白。所以當佢嘅信念系統影響緊佢裡面嗰個行為、嗰個思想，而佢就算外表幾偽裝都好，我哋一睇佢嘅氣場就係睇到黑白灰，而佢亦都冇辦法睇到好七彩繽紛嘅顏色，因為學佛家話齋，我哋係鏡像世界。我個信念系統係點樣？即係我個覺察，我個起心動念，我對照，亦都係得嗰樣嘢。明唔明啊？明。好啦，但係如果當我哋點啊？我哋不加不減，不左不右，不多不少嘅時候，我盡量令到自己中立。咩叫盡量啊？我哋都係一般嘅凡夫俗子。當我哋本身，我哋有我哋嘅原生家庭，我哋翻到屋企有我哋屋企唔同嘅互動，我哋嘅氣場係每時每刻都會搖擺不定。我哋透過修行，我哋先可以穩定我哋嘅氣場。其實如果大家只係單聽我頭先講解嘅，你哋透過你哋嘅呼吸，隨時隨地喺你發覺自己，哎呀，我開始敏感啦。一個吸氣，穩定自己。其實你哋已經可以瞬間去盡量讓自己去到嗰個中立位置。好咯，跟住然之後，我喺當日我就邀請咗個妹妹，因為呢個妹妹係一個好典型嘅出門口會翻轉頭9次嘅人。嗰日咧，我哋個工作坊係2點開始，佢話俾我聽，佢1點59分先到。佢會用最後 last minute， 點解？問好，因為當一個人佢嘅氣場好似有隻恐龍尾咁樣，有拖拉嘅，即使呢個人點啊，其實我哋嘅氣場係點樣㗎？如果我講莎莎，佢係一個好似你伸開隻手去圍住佢，好似一個雞蛋咁樣，而呢個雞蛋唔係雞蛋殼。因為好多時我哋會誤會，我嘅氣場就好似一個雞蛋啊 Shirley 老師話講雞蛋，咁我就要硬淨啲先。而如果你收到咁硬淨，我就喺好多年前曾經同一個人講，你嘅氣場，你嘅底輪係咁轉動，係咁轉動。當你係咁轉動嘅時候，你就會不停咁樣搖擺不定，同埋好想做嘢，好想做嘢。但係大問題啦，佢冇辦法落實或者聚焦去做一個大 project。佢嘅氣場會散啊！咁跟住呢個妹妹咧就係恐龍尾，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你要收翻自己氣場翻嚟，但係我會睇到佢嘅父母，佢個能量場嘅左右好唔平衡，而導致到佢發生咩事？因為佢冇辦法相信爸爸或者媽媽，佢就懷疑，然之後令到自己點啊？我又唔夠膽信爸爸，我又唔夠膽信媽媽。
所以你送咗4個字俾佢就係懷疑人生。冇錯，我話你嘅生命就係懷疑人生，跟住我就俾咗2粒咩石俾佢啊？石榴石。冇錯，點解我會俾石榴石俾佢啊？平時大家認知石榴石係有咩用途㗎？通常都女性用啦，血液循環啦，美顏啦。係啦，同埋或者關婦科事係咪啊？點解我會俾石榴石佢？因為我問佢嘅左邊嘅能量場好強勢，右邊嘅能量場好萎縮。我話你喺屋企，你嘅家庭係咪媽咪比較強勢，爸爸係比較弱勢？佢話係。咁啊，大家就唔明點解啦。咁呢個係有關一啲叫做因為我哋能量場嘅兩邊係對應我哋家庭嘅父系母系祖先，又或者代表家庭嘅女性或者男性嘅權威。咁如果當你係一個結咗婚有小朋友嘅，亦都可能會對應你自己小朋友。咁將來有機會再講細緻啲。咁佢嘅父母因為已經媽咪強勢，爸爸弱勢，佢一方面好想去相信爸爸，但係而媽咪嗰種嘅否定令到佢點啊？佢就會懷疑爸爸。但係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媽咪好強勢，佢對媽咪又有啲嘅睇法，佢又會心裏面又質疑媽媽。咁你諗下一個人咁樣從小記唔記得頭先我講信念系統係咪一路咁影響緊佢啊？所以佢個懷疑人生佢就開始動搖。當佢動搖之後，佢有冇辦法相信自己嘅抉擇？甚至乎，因為佢嘅氣場咁樣嘅拖拉冧咗落去，冇一個雞蛋。我話如果要騙佢呃佢係非常容易。我哋香港人叫搭棚，我哋圍爐去騙佢，佢就輸硬㗎啦。你哋明唔明？因為佢嘅氣場太唔穩啦，跟住佢又因為冇辦法得到媽咪，即係我想講媽咪強勢係咪代表佢又得到媽咪嘅支持？唔係，因為佢對媽咪都有睇法。佢會開始懷疑屋企嘅女性，所以我叫佢連結觀世音菩薩。點解啊？因為每個人都要有一個自己嘅信仰或者一個源頭去到支持自己。冇錯，觀世音菩薩就係母親嘅場域嘅最源頭，所以我叫佢連結觀世音菩薩。我話你一路念住觀世音菩薩嘅佛名號，揸住2粒嘅石榴石，讓石榴石點啊？石榴石係一種血液循環，滋養女性，因為佢就係冇辦法去得到父母嘅支持，佢更加冇辦法同自己連結，因為點啊？佢嘅生命係一半嚟自佢嘅母親，一半嚟自佢嘅父親，其中有一種缺失，佢都冇辦法安住在內。你哋明唔明啊？跟住然之後我就叫佢一路坐埋一邊，攞住2粒石榴石，然之後一路去念觀世音佛名號，跟住一路揾自己嘅氣場。大家摸到佢恐龍尾，跟住我諗大概係咪10分鐘、15分鐘啊？我再嗌翻佢出嚟，大家都摸到佢同佢條尾慢慢收翻入去。所以有陣時我哋都要問一問，究竟我哋用水晶，我哋係咪單憑去用水晶嘅顏色，或者坊間講嘅一啲嘅特性功效？其實我哋點樣去讓我哋用唔同嘅工具，讓佢發揮得事半功倍？其實坊間好多工具都好好，係咪一個工具獨大？因為依家好多工具都想插支旗，話俾大家知我呢個山頭最勁，唯一係啦，你一定要聽我講。同時間我好中意學嘢，而呢個中意學嘢係讓我冇限制地去認知唔同嘅派別，所以綜合翻落嚟，所以想話俾大家聽，當你用水晶，我哋可以放低個執着，因為粉晶係咪一定去招人緣？係咪粉晶一定會讓到你可以吸引桃花？其實並不是，因為信念系統啊，冇錯，信念系統影響你，甚至乎我喺好多集之前曾經講過，係咪每一個女人都肯為呢個男人煮飯、洗衫、生小朋友？點解唔係？係就係因為人夾人緣，每一個人嘅能量場都會有唔同嘅摩擦，呢個就係嗰個叫火花。好，我哋下一集再分享更加多，拜拜。